標靶。咁今日嘅當然就由我哋嘅恩福東九堂啦。多謝佢俾一個好好嘅地方，我哋可以一路食飯，就一路聽下一啲好好嘅分享。對我哋嘅心靈有幾大嘅加油啊！呢個重要啊！由我哋 ESIF 啦，即係我哋建造業工程團契啦。有東九啦，亦都有中信嘅機構。最後咧就亦都有。原來咧唔係單單我哋建造業有團契嘅，金融業咧都有個團契咧。我哋4個機構都好想透過每一個月我希望我哋希望每一個月都有呢啲咁嘅形式嘅午餐會，我哋可以彼此去支持，好嘛？今日咧好重要就係我的人生標靶，我哋請到咧香港截肢者協會副主席翟文鳳小姐，多謝佢先，俾啲掌聲好嘛？我簡單介紹嘅啫，真係唔容易嘅一位，哇！但係好有活力㗎，你一望落去就睇到㗎啦。佢由先天性有啲血管瘤，但係都唔緊要喎。上帝應該都幾祝福你係嘛？即係可以跑步。你留意啲相咧係跑得好勁嘅。但係過多幾年咧，佢而家去到啱啱佢糾正咗個叫做10米氣槍，係咪10米氣槍？哇！原來都好叻喎。即係頭先講嗰個槍都講緊幾磅嘅。我唔講多啦。睇下佢一陣間同我哋分享咧，點樣由一個動嘅去到靜嘅，上帝仍然祝福佢，好嘛？我哋將呢個時間我唔好嘥啦，好嘛？我交俾阿翟小姐，好嘛？唔該晒。大家繼續食飯，跟住用耳仔聽我分享我嘅生命故事啦。頭先主席都有介紹過我係截肢者協會嘅主席啦，副主席啦。其實咧，我頭先行上嚟嘅時候咧，都應該好多人都見到我行到有少少趌下啦。我係大腿截肢嘅。我係出身係一個好貧窮嘅家庭喎。大家而家食緊飯啦。細個嘅我咧係衣食住行樣樣都冇嘅。點樣冇法呢？我住呢啲山邊嘅木屋啦。好多蛇蟲鼠蟻會走入屋㗎。我記得我瞓嘅地方咧係冇太多家私，亦都係好簡陋喺山邊嘅。而啲蛇咧係七姊妹啊、青竹蛇啊、大蟒蛇啊嗰啲咧，其實係我係見過晒，亦都係打過。其實佢入屋咧，其實我哋唔可以唔理佢嘅，一定要打蛇嘅。如果唔係咧，佢會咬我。我記得有一次咧，就我瞓緊，即係我瞓地下啦。我瞓緊覺嘅時候咧，隔離個櫃咧就下低有條蛇打晒蛇餅咁樣瞓咗我側邊。個環境係好污糟同埋好惡劣啦。食嘅食物咧，我好記得我媽咪咧就孭我垃圾房擺低我。等啲菜販抌啲爛菜出嚟咧，我哋再揀啲好嘅翻屋企去煮啦。因為我哋太窮啊，成日都會問啲鋪頭去賒啲米糧啦。以前咧就可能幾蚊一罐嘅罐頭啦。老闆咧就會照集，可能2蚊就要。照擲2蚊，但係佢會俾啲過期罐頭我啦。我爹哋會去攞啲麵包皮啊。以前啲麵包皮咧，啲麵包嘅頭同尾啊，啲邊都唔要嘅時候咧，就會切咗出嚟，可能抹一啲麵包機器啊，或者係抹一啲好污糟嘅嘢。我記得試過喺個麵包皮裏面攞咗塊麵包咧，係有鞋印嘅。即係嗰啲西裝鞋嗰啲，即係皮鞋嘅鞋印啦。而係我細個就唔好知道污糟嘅，攞嚟玩啦，沿住個鞋印咁去咬咁攞嚟食啦。隔離鄰舍咧，我都有同我家姐講啊，好好啊，隔離鄰舍邊個太太成日俾啲嘢我哋食嘅。我家姐即係我見我成日覺得隔離好好啦，佢就話隔離鄰舍俾嗰啲全部都係變壞酸縮咗嘅。
咁又點解我哋咁貧窮而係咁辛苦呢？因為我屋企有11兄弟姊妹。咁我媽咪咧係生我細妹嘅時候咧，我當時得個5歲幾。媽咪同埋細妹當時因為可能環境啦、食物嘅問題啦，而係過咗身嘅。咁我爹哋咧就係以前有種眼疾嘅天花嘅眼疾啦，令到佢得返2-3成嘅視力嘅啫。咁面對咁多小朋友，11兄弟姊妹，我排第10。我對下有個細佬，咁多小朋友要養，爹哋就係失明，即係得返2-3成視力啦。媽咪又唔喺度，咁點樣養大咁多個小朋友呢？其實係好困難嘅。我係其中一個，就係一先天就係血瘤啦。咁其實我係隻血瘤咧係好嚴重嘅。嚟緊呢幅圖咧就可能令大家有少少不安啦。咁我就係全身係患有嚴重嘅血瘤，啲血瘤係右腳係最嚴重啦，大髀以下啦，咁全部都係腫瘤，係皮包住啲腫瘤，腫瘤包住啲骨，係冇肌肉嘅。咁全身都會有血瘤嘅增生啦，同埋係形成啦。咁而除咗頭髮冇血瘤之外，全身我都係有機會有生有血瘤嘅。咁呢幅圖咧就係可以睇到啲血瘤咧個紅色個位置咧係好嚴重啦。咁亦都係破壞到啲關節啲骨啊，膝關節同埋腳掌亦都係枯萎咗嘅。咁呢幅圖咧就係我打咗顯影劑，瞓喺度照 MRI， 即係磁力共振去照出嚟嘅。咁但係隻腳已經伸到最直㗎啦，咁就係伸唔直嘅。咁我好記得咧，我成日都要去醫院嚟留院嘅，因為啲血瘤太嚴重嘅關係啦。咁而係以前細個嘅我咧，醫護人員想用盡方法咧係拉直我隻腳，咁喺我膝頭哥個位置咧紮個沙包落去。咁大家睇到啦，我啲膝關節已經係爛晒，滿晒血瘤，仲壓個沙包落去咧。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似行刑咁痛苦，好似被人行刑咁樣。我好唔開心，好成日都會喊啦。咁亦都唔識表達。咁喺醫院咧，我係覺得好恐怖同埋好恐懼嘅一個地方。咁去到學校啦，咁因為我成日都需要去請假同埋唔返學，咁入咗醫院做治療。咁啲同學仔唔係好熟我，咁當老師話2人一組、4人一組分組，做功課又好，活動又好，個同學仔都四散，唔同我同一組，因為根本上唔認識我，唔熟我亦都冇呢個能力同佢一齊玩，咁所以個都唔願意同我同一組。咁亦都試過放小息啦、落樓梯啦，咁可能小朋友嘅碰撞間就㧬咗落樓梯，咁我記得隻手都流晒血。咁喺學校咧都會感覺到係被排斥啦、唔開心啦。咁去到屋企，頭先我所講嘅媽咪唔喺度，爹哋就係一隻眼有事，成日都需要出外做嘢，咁而係長時間唔喺屋企。咁我大家姐咧就形成會有種好大嘅壓力啦。咁跟住開始患有嚴重嘅精神病。咁佢發病嘅時候咧，會好多時都會打我家姐阿哥，打得好犀利。咁可能有啲鐵凳啊、棍啊、刀啊，都會喺度打啦。咁我當時都淨係坐喺地下度喊啦，喊得好犀利啦，唔識點處理啦。咁其實喺屋企亦都唔係一個安舒嘅地方。咁喺我個成長
過程中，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童年係好開心，但係對於我嚟講，童年係一啲都唔開心，亦都冇一個地方係令到我開心。我細個係我唔會講嘢，咁好多人同我講嘢呢，我唔會望佢個樣嘅，咁我淨係岌頭同擰頭，耷低個頭，我係唔敢去望人同埋認人。我係一個好自卑啦，好懦弱啦，永遠都覺得同人哋唔同嘅小朋友。咁我個心靈係好弱咯，咁形成我好多人都會覺得我係咪啞嘅呢？咁尤其是長時間喺醫院做治療呢，家姐要返工返學，咁亦都冇屋企人嚟探我。咁長時間喺醫院係好似一個患有重病被人遺棄嘅一個孤兒咁樣。我記得呢，斜對面有個病人，有個姐姐呢，將佢屋企人攞佢俾佢嘅湯咧攞過嚟俾我飲。咁我講到而家呢咁上下啦，10分鐘左右啦。大家有冇留意到我講嘢係好似有少少黐脷根同埋一嚿一嚿？咁我係亦都患有嚴重嘅叫做耳神經受損啊，中度弱聽。咁其實弱聽咧令到我都係一種自卑嘅情況咧，更加嚴重咯。因為我講嘅嘢係唔係好識表達啦，我聽乜嘢嘅聲音就講翻出嚟，所以我講嘅説話都係發音唔準確。咁小朋友就可以做有語言治療嘅，咁到我咁大個先至發現呢，就係好難去糾正。咁都感恩啦，我出嚟做嘢嘅時候呢，都有好多嘅即係機會讓我去慢慢去鍛鍊翻我嘅表達能力呢。我而家都叫做好咗好多㗎啦。咁樣呢，我嘅血流呢，其實我擴散到去唔同嘅地方，個脾臟啦，正常一個成年人個脾臟係一個拳頭咁大嘅，咁我就脹大咗3倍。咁當時咧係不斷去嘔啦，食唔到嘢啦，食2、3啖飯就嘔翻晒出嚟啦。飲水又係啦。咁醫生咧就話如果我唔做整個脾臟切除嘅手術咧，就如果喺裡面爆咗，會有機會引起嚴重嘅腹膜炎，8小時會死亡。咁我都需要將整個脾臟切除咗佢啦。咁啲腫瘤亦都擴散到去腰骨、顱底骨，同埋係個髖關節，因為長時間單腳行路而係需要換個假嘅關節啦。咁所以我2隻腳都係假嘅，有假嘅金屬嘅位置啦。咁其實如果我着住長褲，基本上好多人都睇唔會覺得我係有即係乜嘢問題。咁我幾時做過截肢手術呢？咁好奇妙喎！咁我講翻我細個呢，有啲乜嘢改變？我家姐帶我翻教會，咁我第一次翻教會呢，好奇妙，我唔知點解聽聖經我會喊，唱詩歌我會喊，讀即係可能聽傳道人講信息我都會喊。我唔知點解成日都會喊。好多弟兄姊妹問我點解喊啊？唔好喊啦。佢問我點解喊，我係講唔出嘅。我嗰種嘅感覺係好似好釋放啊！嗰種嘅眼淚唔係傷心嘅眼淚，係一種咧係好流完眼淚係個人係好輕鬆嘅感覺。我慢慢認識信仰，知道呢啲係聖靈嘅感動，將我裡面嘅一啲嘅唔開心嘅嘢釋放咗出嚟。咁其實咧，我細個其實我家姐2個家姐阿哥咧都係讀基督教學校嘅。咁佢有本書咧，咁我記得有幅圖，咁係有一個人係孭住十字架行上山，俾人哋去可能鞭打啊，一啲唔好嘅行為，令到佢孭十字架上山。咁呢幅圖咧，唔知點解細個咧好吸引我，讓我好覺得
神其實喺我細個嘅時候咧，都已經進入我生命當中。咁我做咗個截肢手術之後咧，咁其實都有好多嘅困難啦。唔好睇到我可能頭先咁輕鬆行上嚟嘅，咁我行幾步俾大家睇下啦。咁其實咧，我着義肢咧，其實一啲都唔輕鬆。咁經過2年嘅訓練咧，我先至可以由一個完全唔識行，由細到大，我20幾歲都冇行過嘅人咧，用義肢行我人生嘅第一步。咁行路咧，其實都要控制個膝關節啦、腳掌啦，同埋係學點樣用義肢行路。成日都會去跌啦。咁亦都係好有一段時間好沮喪。我都不斷問自己，點解我做截肢手術咧？我着咗義肢連行都行唔到，好辛苦。咁但係神話俾我知，係唔係我用義肢帶我行，係我帶義肢行。邊個係主動，邊個係被動呢？其實我經過好多嘅跌跌碰碰之後呢，我知道神係喺我生命當中好大嘅改變。由我好懦弱，我10幾歲先肯講嘢，而係唔敢面對人，到我肯而家出嚟面對好多人去講我嘅情況啦。而係實際係面對好大嘅轉變，而係神喺我當中見到我以前醫生話我唔過20歲，但我而家已經40幾歲。咁我冇諗過我可以去到40幾歲咯。咁我做截肢手術之後呢，我做咗好多嘅突破。因為細個我係點樣行啊？我家姐帶我返學啦，出街咧，去醫院都係孭我出街。咁啊試過有個途人都會問：哇！你咁大個人，中意人孭，醜唔醜㗎？自己落地行啦。咁我當時喊得好犀利，我心諗唔係我唔想行，我行唔到啊！咁個心係好唔開心嘅。但係而家我着隻義肢，我可以做到好多我想像唔到我冇諗過我而家做到嘅嘢。咁我着咗義肢2年左右訓練到咧，原來我可以用義肢做到好多嘢，跑樓梯啦。以前我冇諗過可以跑得到。露營啦，露營其實如果冇一隻腳咧，好難去喺個山上面，可能坐喺地下度要起身啦。咁就煮嘢食啦，同埋活動都係喺地上面，都有一定困難，我都可以克服到。劍擊咧，呢個女仔係骨癌嘅，咁佢係佢係澳門人嚟香港比賽，咁佢教我玩劍擊。咁滑翔傘啦、羽毛球啦、風帆啦、行山啦，咁我冇諗過咧，冇咗隻腳嘅人咧可以行到山頂。當我喺山頂望去下低嘅時候咧，我係覺得自己不可思議，點解可以冇咗腳嘅人可以行到山頂？亦都係跟住教練去爬啲嘅崖啦。咁其實自己都覺得開始個力量同埋個信心翻嚟。以前我係冇做乜嘢都冇信心，覺得自己乜嘢都唔會做到嘅。未做我已經同佢講話我唔得嘅。但係而家嘅我係未試過，我唔會同自己講做唔到。咁亦都透過唔同嘅運動咧，睇到自己原來做到好多嘅突破自己嘅嘢嘅，游水啦，玩休閒潛水啦，攀石啦。都冇諗過我可以攀到去3、4層樓高。因為攀石咧係4支點移動1支，即係一手或者一腳去喐動就攀上去嘅。咁但係我都可以攀到個攀石牆嘅頂上面個位置。咁單車啦，單車又係咧喺香港學咗24小時
跟住咧就跟教練上到去大陸增城踩咗2日1夜嘅單車。第一日踩咗60公里，第二日踩咗30公里，嗰日踩咗90公里。我經過好多河流啊、村落啊、高速公路，我冇諗過可以踩到咁多嘅地方。3項鐵人接力賽啊！高空繩網，高空繩網同一班初中生玩。咁我高空繩網爬到去第1層樓高呢，其實我自己都震晒，好驚。咁其實呢，喺上面呢，我冇諗過我可以行過條歪也。咁當我去到個高空繩網個頂嘅時候呢，教練叫我行過條歪也呢，我係覺得我冇可能做到。咁我係掹住支柱掹住好耐，震晒，我點行呢？喺上面呢，我喺度諗緊，上面好似我嘅人生。我上面係冇人幫我，冇人安慰我，冇人俾力量我行過條歪也。我捉住我唯一嘅依靠，主耶穌基督。我喺上面禱告，我話神啊，你好似一個水泡咁包住我，讓我行過條歪也。我不斷去禱告嘅時候呢，戰戰兢兢咁行過條歪也，一行多幾步呢，原來平衡得到喎。跟住慢慢去望到下低啲風景好靚，啲植物啊、車啊、啲人好細。哇！我從來冇諗過我可以喺高空上面，淨係靠條歪也，即係喺人牽住我，跟住行過去。哇！個風景好靚。其實我行過嘅人生路係咪真係好似我玩呢項運動咁嘅呢？咁其實呢，我細個都冇諗過我可以做得啲乜嘢，因為我就長時間喺醫院做治療，咁我亦都係全身嘅血瘤，我冇能力、冇學歷，我都唔知我成長可以做到啲乜嘢。但係原來我靠住我嘅主耶穌基督唯一嘅依靠，我可以突破我好多嘅障礙同埋困難。原來我冇諗過嘅嘢，我都可以靠着神俾力量，而令到我可以做得到。咁亦都有參加過唔同嘅跑步活動啦。2年嘅渣馬完成咗10公里賽完成到。咁好感恩2年嘅渣馬都係黃雨，我都可以完成到跑過終點。咁當然有好多嘅陪跑員啦，都係基督徒為去禱告啦。我而家係香港殘疾人士10米射擊運動員。咁我覺得玩呢項運動呢都係神嘅恩賜嚟啊！點解我覺得係神嘅恩賜呢？我第3堂呢，我玩呢項運動，我係啱啱識揸住把槍，分都唔識計。咁教練就叫我打10槍。咁我打咗10槍之後呢，係6槍10、4槍9。跟住教練就喺後面呆咗，問我：你知唔知你自己打咩分？我話唔知啊，我仲擔心我係咪有4槍9打得唔好。咁教練就話：你打緊世界級高手嘅分。咁我如是者就半年後呢，就出去打世界賽啦。咁亦都係有世錦賽啊。呢一年呢，2022年呢，就打個分係個成績幾滿意。咁而係因為出到去世界賽呢，咁同我香港練習呢個分都有少少距離，因為壓力啦，同埋全部都係世界冠軍，都唔容易打啦。咁我喺奧克蘭打個格蘭披治賽攞到銀牌啦。咁亞運啦。咁玩咁多運動呢，咁其實我係咪即係唔會傷嘅呢？其實我係不斷去跌跌碰碰，而係去面對我一啲嘅困難。有陣時我覺得呢，困難係咪令到我哋卻步嘅原因呢？咁其實呢，我自己喺個10米氣槍嘅時候呢，我都有
好大嘅改變同體會，因為之前咧玩一啲好活動啊、跑步啊、踩單車啊、喐動嘅運動，咁但係轉去玩10米氣槍咧，其實好睇到神嘅帶領。當我體會唔同嘅運動嘅時候咧，我係會有唔同嘅生命嘅改變。咁我記得聖經裏面有兩節嘅經文，我好觸動我心靈。佢係腓立比書，佢話3章第14節，佢話向着標竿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穌裏從上面召我來得的獎賞。同埋係林前書9章26節，佢話我奔跑不像無定向嘅，我揮拳不像打空氣。其實好似我頭先講嘅玩標靶，標靶其實係我哋係需要去運用自己嘅係靜心，而係向住個目標，眼要好利，手要好定咁去打嗰粒彈出去。其實我哋嘅生命呢，我頭先所講，我好迷茫嘅喎，我未信主嘅時候好迷茫喎，我冇能力冇學歷，我又傷殘，又好多嘢做唔到，又好唔開心，喺屋企又學校喺醫院都唔開心嘅時候，我生命係咪好冇安全感，好唔平安，好冇祝福啊？我覺得我個人生好迷茫，但係當我揾到我生命嘅標靶，我向住神，我定位係神，而唔係我自己亂咁行。頭先聖經話我哋係揮拳係唔係打空氣，我唔係亂咁打嘅，我係有目標、有方向、有計劃地去做嗰樣嘢嘅。咁我信咗主之後呢，睇到我嘅生命好大改變。我揾到我嘅定位啊！我定位喺邊度呢？就係俾神去帶住我有一個軌道咁去行我嘅人生方向。我睇到我越來越豐盛嘅人生，我做到頭先我所有嘅跑步啊、踩單車，係咪完全係我有能力？我覺得好有把握去做，唔係咯。我係冇把握㗎，但係邊個俾力量我？邊個俾勇氣我去嘗試啊？就係天父主耶穌基督去俾機會我，俾力量我去面對，而係勇敢去面對。我頭先所講嘅其實有好多嘅損傷，唔係令我哋卻步，係真係好困難，唔容易。我話唔做容乜易呢？但係係咪咁容易放棄呢？其實由細到大我都覺得自己好多人都話你文鳳你好慘。我係咪真係一個好慘嘅人呢？我可以好慘，我可以乜嘢都冇，但係我亦都可以好豐盛，做到頭先我咁多突破自己嘅運動。咁我之前嘅工作係物理治療助理啦，頭先我所講嘅我弱聽嘅，但係物理治療助理咧就需要聽啲儀器機聲，而係幫病人做治療。咁我都係一個嚴重傷殘嘅人，係照顧病人。其實我都問神啊，點解你可以俾一份咁獨特嘅工作我嘅？我有冇呢個能力呢？其實神真係好有安排，好多嘅好同事啦，同埋係我帶助聽器咧，幫我完成呢個工作。亦都好感恩咧，睇到神點解我會受咁多苦難。冇一隻腳，全身血流。我啲血流唔係截咗肢、切咗個脾臟就乜事都冇。我啲腫瘤係不斷都會影響到我，會頭暈頭痛啦，我瞓唔到覺啦，我會好多嘅痛楚啦。我每一日個狀態都唔一樣啦，等等。但係呢啲經歷咧，讓我更加明白到好多嘅截肢者、有病嘅人去點樣去克服呢個困難。做唔同嘅攤房
港咧，我同一班嘅截肢者成立咗香港截肢者協會，去做探訪。第一幅圖嗰個女仔咧係車禍冇一隻腳，咁佢同我講，佢話好中意着裙同短褲㗎。我屋企係冇長褲，咁佢話我冇一隻腳，我係唔會靚，我唔會再着到裙同短褲㗎啦。咁我就同佢講，我聽日嚟探你，我同你一齊着裙啦。咁我哋冇一隻腳都可以靚靚着裙嘅。咁我亦都係物理治療助理啦，教一啲嘅截肢者去做運動啦，嚟到做康復。咁同唔同嘅截肢者去玩唔同嘅運動啦。中間嗰個男士咧就因為吸毒冇一隻腳啊，咁佢面對唔到自己冇一隻腳嘅情況咧，不斷講自殺啦。咁最後佢都自殺走咗。咁呢個係佢嘅選擇。咁第三幅圖咧，嗰個女仔咧係骨癌，咁佢19歲病發，咁佢23歲就擴散到佢全身就過咗身。咁佢係喺東莞嗰度落嚟香港醫病。咁我陪伴咗佢幾年，咁我帶佢返教會，佢帶返過一次教會，佢聽牧師去講道。我問佢明唔明啊？佢話唔明。我話你仲想唔想返？佢話我好想返。佢臨走之前3個禮拜，我上去東莞去探佢。佢好虛弱，佢攬住我，佢同我講話：我好想返香港嘅教會。其實我哋人生好多選擇，中間個男士佢選擇離開。第三個幅圖嗰個女仔，佢冇得選擇，佢一定要離開。但我哋而家現在，我哋有冇選擇我哋個信仰，我生命交俾邊個呢？其實我哋真係生命可以好迷茫，好冇方向啊！但係係咪咁樣就完咗你一生呢？其實每一個人都有佢嘅生命價值，點解你唔可以把握你自己嘅選擇，依靠我哋獨一嘅真神，我哋創造萬物嘅主耶穌基督，嚟去讓我哋嘅生命做一個領航帶領，讓我哋個生命要更加豐盛咧。咁我係2013年啦、14年啦，同埋18年、25年都攞咗唔同嘅獎項啦。咁我最後送一盆花俾大家。呢盆花咧喺旺角花墟買，咁佢係空氣草，買翻嚟嘅時候係綠色嘅。咁花農話佢會開花，咁我擺咗呢盆花喺個花園度6年，佢都唔開花。咁我覺得呢個花農係我。但係咧，嗰個過程中咧，好想將呢盆空氣草掉咗佢啊！我覺得佢都唔開花嘅，因為掉咗佢。但係佢有生命嘅，我又唔捨得掉喎。咁佢第7年開花，佢開嘅花有紅色、紫色、黃色、白色。我冇諗過個盆空氣草唔使水浸、唔使泥土種都可以開咁靚嘅花。其實呢盆花係咪似我呢？或者係似大家呢？其實會覺得自己都覺得自己唔會開花，係咪呢？其實唔係，神俾咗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都有佢嘅計劃，係一粒種子種咗我嘅生命裏面。我嘅生命會唔會去選擇依靠佢，接受佢嘅救恩嚟到去讓我哋會開更靚嘅花呢？神俾咗好靚嘅禮物我哋嘅。如果信咗主嘅弟兄姊妹，你攞咗個禮物，你會唔會淨係收埋唔拆呢？其實我都係不斷拆緊禮物啊！神俾咗好靚嘅禮物我，好多恩賜啊！點解我打槍咁叻？我唔知啊。但係神話俾我聽，佢就係俾咗咁好嘅恩賜我。我細個10幾歲我都唔講嘢。而家在座有冇人話俾我聽10幾歲都唔講嘢？我係，但我而家係周圍去分享我嘅見證。我覺得我講嘢唔叻嘅，
但係我睇到我講嘢咧，似聖經裡面嘅一個人物，摩西。咁摩西咧話：我同法老講嘢咧，冇人會聽我講嘢嘅。神話你去，你照我吩咐去講，我會派阿倫去幫你。我身邊好多阿倫啊，其實唔好睇小我哋嘅一啲嘅軟弱。我身體有好多嘅缺陷，冇一隻腳。我最中意呢一段嘅經文嘅，林後書6章10節，佢話：似乎憂愁，卻是常常快樂；似乎貧窮，卻是叫許多人富足；似乎一無所有，卻是樣樣都有。其實細個真係唔開心喎，真係冇一個地方令我開心喎，成日喊喎。但係而家我每一日都好快樂。我細個真係食垃圾嘅喎，我真係好唔富足嘅喎。但我而家覺得我係非常之富足，我係一無所有。係啊，我冇一隻腳啊，我冇一個脾臟啊，我身體好多嘅缺陷喎。但係我係卻是樣樣都有，因為我有主耶穌基督。我知道身體係短暫嘅，係喺地上面係過客旅，唔需要長時間用到嘅。我返到天父嘅身邊，我唔需要呢個身體，所以我冇一隻腳，冇問題嘅喎。我根本上喺地上面用啫嘛。我而家冇一隻腳，我都可以行到路，係咪先？其實有好多嘅嘢，在乎你去點樣去睇你自己嘅價值同埋生命。你只要依靠主耶穌基督，你就係一個好豐盛、好豐富嘅人生，好似呢幅圖咁樣。開嘅花係好靚嘅。我分享去到呢一度。好嗱，我哋食得飽唔飽啊？滿唔滿足啊？澤小姐係咪好慘啊？但係其實係咪好精彩呢？係咪好精彩啊？俾啲掌聲啊嘛！嗱，澤小姐呢，嗱，我哋把握時間有幾樣嘢做嘅，咁但係仲有5分鐘時間呢。阿澤小姐好想你哋仲想問多啲，喂，點解企到啊？各樣嘢你可以問啲問題。嗱，有5分鐘時間。啲唔清晰，而係都想追問翻啊，會唔會有啲嘅問題想我講多少少啊？即係我頭先聽到個故事好勵志啦，咁但係如果講緊由返教會，即係點樣突然變咗做運動員，即係呢一個過程，好似我唔係聽得好多喺呢一度。好啊。咁其實我家姐帶我返教會呢，我係本住一個玩嘅心態。我細個冇嘢玩啊嘛，咁換啊嘛。我家姐帶我返教會呢，哇，好多活動啦，戶外活動啦，燒嘢食啊等等，同埋返到教會好多唔識嘅人都好關心我。我返到教會，我覺得好被愛嘅。我頭先我所講，我媽咪唔喺度，我爹哋長時間出去做嘢，家姐阿哥成日都要返工返學。我雖然好多兄弟姊妹，但係我覺得我好孤單。我覺得好冇被愛嘅感覺。咁我返到教會係好多人愛錫我，好多人關心我，亦都係聖靈嘅感動。我感到神係好愛我嘅，唔會因為我係冇一隻腳或者係我一啲身體有缺陷而係唔愛我咯。我就係感覺到神係嘅愛，我先有好大嘅轉變。讓我可以對住唔同嘅人去講，我覺得自己身上面好多神蹟啊！以前醫生話我唔過20歲，我點解仲可以喺度呢？我冇一隻腳，點解可以仲行到做到咁多嘢呢？我可能講得好快好輕鬆。但係當我回想翻，其實每一樣嘢係唔容易㗎。
亦都係唔係呢半個鐘我講嘅咁短暫。我行到每一步路，我花緊2年嘅時間去要自己企翻起身。我頭先所講冇一咗個脾臟，我不斷嘔，不斷去好似完全要死嘅狀態。原來每一個人可以起身返工返學食嘢飲水，唔係輕易嘅事。好，真係唔容易，但係大家睇唔睇到啊？嗰個咁困難嘅地方，其實可能頭先阿澤小姐所講嘅嘢呢，我諗我哋有一半都係未必做到，但係做得到。而喺咁困難裏邊，佢經歷到其中一樣嘢，我相信係我哋好深信咧，上帝嘅愛呢，就喺當中去圍繞住，係嘛？係。即係行唔到變成行得到，係。好嘛？嗱，時間呢真係有限嘅，我相信午餐時間，但係我希望大家其實已經好飽足啦，係嘛？即係無論嘅飯盒啦，無論我哋心靈上邊嘅滿足啦，咁希望上帝都祝福我哋每一位在座當中嘅。咁啊嗱，一陣間可能如果仲有時間呢，我覺得係阿澤小姐會再俾時間你去了解嘅。咁啊，再喺呢度呢，我哋希望代表我哋主辦呢，就有少少嘅心意啦，好嘛？我哋送俾阿澤小姐，咁讓佢多謝你。咁樣我哋希望頭先講過啦，1個月起碼都有一次呢啲咁開心嘅時間。咁啊我下次我又再揀啲好味啲嘅飯盒，但係仲要唔係淨係飽肚嘅，係咪牧師？咁啊嗱，你睇下，喂，鏡頭前邊咧有個好型嘅人喎，但係黑超嗰個叫做陳顯宏先生啊，佢好特別，有一個叫做逗號咩 comma。咁啊，佢下次嘅題目係咩啊？聽我今天怎樣看。今日就睇下點樣行路。下一次呢，4月係咪25號啊？星期5嘅都係。咁聽我哋點樣去看。其實原來佢係睇唔到嘢嘅，即係佢係後天呢就失明嘅。咁但係佢係去到2016年係咪？我睇唔到嗰時係10大傑出青年。咁嗱，下一次咁精彩，我哋又試下嚟聽下，究竟上帝又喺裏邊點樣去幫助佢？淨係睇呢個錯樣都已經好犀利啦，係咪先？咁啊嗱，希望大家呢，嗱，我哋又預備一下4月25號嗱，我哋又 mark 定個時間，應該復活節之後㗎啦。咁啊，我哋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嚟到當中嗱，我哋都哇原來坐到一半啊！我覺得我哋係應該需要影翻幅大合照係嘛？咁我哋請阿澤小姐落去好嘛？好好。咁啊嗱大家就嗱可以就坐埋少少。咁可能我哋影得會更加靚仔嘅。咁我幫你影係嘛？好好。咁啦，你睇鏡頭指示啦。好，唔該晒大家嗱，我哋不如有個簡單嘅祈禱好唔好啊？咁啊，願意話上帝都喺裏邊去祝福大家，我哋同心禱告。在乎上帝，我哋多謝你俾我哋有一個好嘅時間。雖然係一個午飯時間唔係好長，但係我哋深信上帝你喺我哋當中祝福我哋，因為你可以邀請到澤文鳳小姐喺我哋當中呢，我哋透過一個好簡單嘅分享，認識到上帝喺一啲好艱難，根本我哋都發現係做唔到嘅，原來係做得到，又可以跑，又可以射擊。上帝你呢份愛，你呢份嘅能力，係讓我哋見證到你係我哋獨一嘅主。求主你都幫助我哋，讓我哋面對今天嘅生活或者我哋社會嘅艱難，好多嘢我哋根本都可能透支未必去面對到嘅時候，但係盼望上帝你嘅愛，你嘅祝福臨到我哋在座當中每一位。求主幫助我哋，讓到我哋經歷上帝你嗰份嘅盼望，你嗰份嘅平安，嗰份嘅喜樂。求主幫助我哋每一位。簡短嘅禱告，奉主耶穌嘅名祈求，阿門。好，咁嗱，我哋今日嚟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哦，係，哇，呢個重要。
重要就係嗱，我哋食完嘢咧，應該幫手咧又執下，即係飯盒咧就希望可以整理好之後咧，擺喺最後邊有個黑色嘅垃圾桶嗰度，咁啊讓我哋工作人員又輕省啲，好唔好啊？嗱，咁啊多謝大家咯，咁嗱希望我哋下一次聽我今天怎樣看4月25號再見啦，好唔該晒。